喂，各位街坊揸車嘅、返工嘅，聽住啦！今朝早嘅頭條勁爆個鹹蛋超人變身啊！亞省嘅 Danielle Smith 呢位大姐又喺度表演佢嘅國際級棟篤笑啦！佢喺美國佬面前嘅發言，好似火星撞地球咁，再到成班大佬作彩，即刻跳晒出嚟拉票。嗱，講真，佢呢次嘅表演簡直係將自己嘅腳趾尾塞入人哋嘅口入邊，仲要大大力咁踩多兩腳，講嘢唔經大腦嘅程度，直頭超越咗光速啊！班反對黨大佬見有機可乘，嗱聲衝出嚟，好似見到免費叉燒飯咁，個個爭住搶米。喂，講到選舉，數字就嚟啦！民調顯示99.9999999嘅選民都覺得政治好似睇緊無厘頭電影咁，永遠估你唔到。至於嗰0.00001嘅人呢，佢哋可能係瞓着咗未醒啫，不過唔使擔心。投票嗰陣記得戴定眼罩，費事俾啲選舉口號閃壞雙眼啊！總之呢場戲精彩過食神入面嘅瀨尿牛丸，又彈牙又爆漿。聽講今次嘅風波搞到啲投資者嚇到連褲都甩埋，個個走佬咁走。哎呀，省嘅經濟唔真係前途堪笨啊！唔知幾時先可以鹹魚翻身，變做一條生猛嘅三文魚呢？不過都係嗰句，人生如戲，戲如人生，大家咪當睇戲咯。喂，各位街坊，早晨！今日嘅新聞夠晒盞鬼，包你精神一陣。話說呢，依家興喺馬拉松終點求婚。喂，大佬啊，跑完40幾公里先嚟跪低，係考驗佢嘅愛情定係考驗佢嘅膝頭哥啊？唉，真係唔明啲男人諗乜嘢，想浪漫都唔係咁浪漫法㗎。求其一個終點都諗住當係愛嘅起跑線，當條女跑到斷氣咁滯，你仲要佢扮晒感動講我願意，簡直係精神虐待。嗱，根據可靠嘅求婚成功率研究中心嘅非官方數據顯示，喺馬拉松終點求婚嘅成功率竟然高達60%。哇！你估真係浪漫到爆？我睇純粹係條女攰到冇力氣拒絕啫，仲有40%失敗。大佬啊，跑完咁辛苦，仲要失望而回，隨時一腳踢爆你個膝頭哥啊！不過講真，求婚呢啲嘢最緊要係真心誠意。你估真係喺邊度求都咁重要咩？除非你條女係田徑狂熱分子，如果唔係，都係揾個乾淨企理嘅地方，好好地跪低，攞隻閃靈靈嘅戒指，咁先至係王道啊！結論係馬拉松終點求婚，搞震冇幫襯。各位男士醒醒定定，唔好諗住扮嘢搏出位，小心求婚變求生啊！好啦，講完，各位繼續塞車啦，喂，拜拜。喂，各位街坊，返工塞車 short 到人都練，等我同大家講個更加癲嘅嘢。加拿大有個城市叫做聖約翰，估唔到佢竟然變成咗最易俾關稅打冧嘅城市。哇，聽到都覺得毛管啊！96個百分比嘅貨出口去美國，簡直係將雞蛋擺晒喺同一個籃度，仲要個籃底穿窿。你話萬一美國佬打個黑斥，聖約翰咪即刻中風？嗱，我唔係震佢哋，但係咁樣嘅經濟結構真係襟唔襟打㗎？CBC 嘅卡拉亨素就話呢個紐賓市域嘅港口城市風險高到爆燈，仲喺度諗緊點樣拆彈，不如諗下點樣分散投資啦。好似我哋買樓咁，唔可以淨係買一棟㗎嘛，要買多幾棟，東邊唔量西邊流嘛。數據分析，算啦，我哋唔係財經專家，但係96個百分比，你阿媽都識得計啦。咁高比例，咪好似賭仔 all in 咁，贏就贏到開行，輸就輸到跳樓。所以話聖約翰嘅街坊，趁而家仲有時間，不如諗下賣啲楓糖漿拎走俾其他國家啦。唔係嘅話，到時真係變咗神仙都難救聖約翰。喂，搞震冇幫襯，希望佢哋可以諗到辦法啦。唔係嘅話，聽日嘅頭條新聞可能就係聖約翰破產記啦，阿彌陀佛咁樣嘅新聞。晏晝大家茶餘飯後攞嚟笑下都幾過癮。喂，各位塞喺路嘅街坊定神醒腦啦！喂，聽講選舉又嚟啦，你哋估下邊個最緊張？梗係選務處處長 Perro 啦，佢忙到笠啦，周身唔得閒做乜嘢啊？咪就係驚社交媒體啲假新聞咯。嗱，你話幾咁諷刺？2025年啦喎，仲有人信網上啲嘢？咪同阿婆喺街邊信神棍話自己係干龍王嘅私生子一樣咁離譜。大佬啊，呢個年頭連啲貓貓狗狗都識得用內鏡美顏啦，你仲信啲冇濾鏡嘅真相？簡直係侮辱我哋嘅智商。話時話，選務處話同社交平台聯絡，想解決啲假新聞問題。喂，阿 Sir， 你係咪當我哋係傻仔？你估啲社交平台會聽你支爹咩？佢哋最緊要係點擊率，點擊率咪就係錢咯。假新聞越誇張，
啲人咪越想睇咯，就好似啲師奶追劇咁，明明知係假嘅，咪又係睇到喊晒口。總之各位街坊，聽我一句勸，選舉嘅嘢聽下就好，咪咁認真。記住投票嘅時候睇下邊個樣順眼啲，咪投邊個咯。影響咪就係未來4年大家繼續圍爐取暖，一齊喺度冚笨咯。早唞。喂，各位早晨，啱啱收到風，多倫多約克街湖濱大道西嗰頭，禮拜日下晝爆大鑊，棟樓出面見到成班叉佬圍住，哇，唔係拍戲啊，係真槍實彈。聽講話有個得16歲嘅細路仔，名叫 Yonah，俾人擎一聲攞咗條命。最離譜嘅係，兇手竟然係佢嘅朋友。喂，朋友，你咁樣對朋友，遲啲落到地獄，慈羅王都唔收你啊！話時話，而家啲細路仔諗乜嘢真係估唔到，友情嘅小船真係說翻就翻，翻完仲要攞槍掃射，簡直係友情界嘅泰坦尼克號。數字顯示，今年多倫多已經有17單槍擊案，哇，升幅快過我屋企樓價，簡直喊死寶寶啦！總之呢單嘢真係令人感戴，做人唔可以太衝動，尤其係對住朋友，咪一言不合就攞槍出嚟。諗下，其實可能大家只係爭緊嗰包薯片啫，但係依家冇得翻轉頭啦。唉，又少咗個準時交稅嘅市民，多倫多嘅未來真係令人擔憂啊！各位聽眾，出門口記得帶眼，小心啲。Good luck to you。喂，各位揸車嘅老友記，搭地鐵嘅兄弟姊妹，早晨啊！你哋估下今日有乜嘢爆？就係你哋嘅仔女，仲有我哋嘅下一代，經歷完個乜嘢網課年代，而家仲喺度探慢板。嗱，5年啦。足5年啊！嗰陣時個個都話停課不停學，結果學到嘅係點樣喺屋企瞓晏覺。依家啲細路哥數學差到加減乘除都要撳計數機，認字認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仲要補習補到荷包穿窿。哇！真係窮到窿。個乜嘢庫北克家長協會嘅會長 Afrin Korakakis， 佢話佢哋屋企每星期都要俾幾百蚊加幣補習費，嚟彌補啲細路因為疫情而損失嘅學習進度。喂，幾百蚊一星期啊，一個月就幾千蚊。一年就喂，唔好再計啦，我條數唔係咁好。總之就係多到可以買架二手車。專家又話國際研究顯示，小朋友數學同語文能力都滯後，仲有啲睇唔到嘅影響，好似缺乏歸屬感咁。哇！真係慘過梁山伯與祝英台。咁點算？唯有寄望將來啲 AI 機械人老師可以搞得掂啦。但係如果第時啲細路變成廢青，唔識數錢，咁我哋咪要俾佢哋養埋。唉，真係諗起都頭痕。好啦，講住咁多先，我驚再講落去，我嘅假髮都甩埋，大家揸車小心，聽日見。各位街坊，早晨啊，起身返工未啊？今日嘅新聞包你醒神過飲咗10罐紅牛。魁北克嘅火雞仔開始發春啦，唔係講笑。3月底到4月初，啲公火雞進入咗交配期，分分鐘變咗火雞哥斯拉，見人就防。啲專家仲話，而家城市入面越嚟越多火雞，因為冬天唔凍，嘢食又多，簡直係火雞界嘅天堂。喂，咁搞法遲早火雞變咗市長，我哋就要聽佢哋姑姑嘅指揮啦。話說回頭，數據顯示過去1年魁北克市嘅火雞數量足足增加咗250%，仲勁過香港啲樓價。照咁樣落去，唔使10年，我哋嘅早餐唔係雞蛋，係火雞蛋啊！總之咧，各位揸車嘅老友記，行路嘅靚女，出街記得帶定伸縮棍，遇到火雞，千祈唔好退縮，要學李小龍以柔克剛，記住河北克嘅未來可能掌握喺你手入面，唔好俾啲火雞仔騎上你頭。好啦，新聞講完，我繼續去買早餐，希望唔會遇到火雞黨。拜拜。喂，各位聽眾早晨，唔係啩？你哋冇聽錯，民主黨就係嗰個曾經威風關關嘅民主黨啊！佢哋居然要開會員大會，準備執包袱披埋，係咪黐線㗎？諗翻起以前，佢哋都算係政壇嘅掃地根，點知依家淪落到要自己斬纜，真係慘過食咗舊檸檬。嗱，根據可靠消息，4月13號，佢哋就會舉行一場轟轟烈烈嘅告別派對會員大會，授權中委會去搞掂解散嘅手尾。
喂，解散喎，唔係拍拖分手咁簡單，而係直接將間公司拆咗佢。你話究竟發生咩事搞到咁？咪就係唔講都知啦，大家都心照啦。好似舊年選舉攞到嘅票數，簡直係零星到可以數埋，炒到連隔離阿婆都唔忍心，仲要被人話唔夠進取、太溫和，簡直係屋漏兼逢連夜雨。旋詞又遇打頭風。嗱，我哋計下數，假設佢哋會員人數有1000人，咁解散就等於1000個人失業。唔係，係失去一個政治歸宿。影響大唔大？就好似一隻蚊釘喺牛屁股上面，理論上係有啲行印嘅，但對隻牛嚟講，可能連感覺都冇。好啦，講到呢度，不如我哋一齊唱首《再見亦是朋友》送俾佢哋，希望佢哋下世唔係，希望佢哋喺其他領域海發光發熱啦。喺政治呢家嘢真係變幻莫測，好似女人嘅心一樣，你永遠都估唔到佢下一秒想點。喂，聽住啊！朝早起身聽到呢單嘢，簡直噴飯。房屋局話慳咗37億喎，起個3萬間簡約公屋，足足慳咗1/5。哇！真係唔係應該全部起晒豪宅咩？而家慳咁多，慳到啲設計師畫圖畫到冇墨咁，啲建材咪仲簡約過簡約咯，咁都得慳埋，唔知會唔會慳到啲居民要自己起屋呢？聽完諗下，其實都幾創新，可能第時瞓醒自己間屋都唔見埋，真係日日有驚喜啊！喂，各位街坊，聽朝都未瞓醒，聽講有間酒店仲衰過周星馳啲戲入邊嘅黑店啊！話說旅遊業議會前主席嗰間咩錦麟旅運，居然想操控景點門票價格，咪即係想抗遊客劏到見骨，仲要拉埋酒店一齊嚟搞事，真係蛇水一鍋。競爭事務審裁處判咗，話其中一間酒店犯咗法，罰款104000蚊。喂，104000蚊夠我買幾多碗魚蛋粉啊！唉，呢啲咁嘅事真係層出不窮，唔知幾時先可以真正嘅公平競爭呢？咁落去，香港旅遊業真係玩 L 完變做俾人住搶嘅爛攤子並。喂，各位街坊聽住啦！朝早返工塞車塞到人都癲，不如聽下呢單嘢醒醒神。徐冰大師舊年3月開始做乜嘢香港文化推廣大使，聽落好勁咁喎。聽日開始喺藝術館搞個展覽，仲要係佢嘅招牌蔡英文方塊字，話乜嘢香港特別版。喂，唔好以為掛住個香港2個字就變咗藝術品啊！康文署仲要同港鐵夾埋喺上環、金鐘、會展、灣仔4個地鐵站擺佢啲字。哇，使唔使咁大陣仗啊？唔知使咗幾多納稅人嘅血汗錢呢？不過算啦，可能啲字寫得好鬼馬，含得啲遊客開心咪得咯。唔知啲字會唔會好似我哋啲港式英文咁笑死人嘅呢？都係嗰句，最緊要唔好阻住我搭地鐵返工就得啦。聽朝出街嘅各位醒醒定定啦！今日個天呢，灰乎咁陰陰濕濕，好似我哋嘅荷包咁，空虛正旺凍，得個1.3度啫，仲要吹住西南風26公里啊，頂你個肺！簡直就係攞把刀片喺你塊面度刮，仲話有60%機會落雨落雪。你估自己係冰雪奇緣啊？紫外光指數2，即係話曬極都曬唔黑，啱晒啲想扮白雪公主嘅朋友仔。總之呢，記住帶遮，唔係斬變落湯雞，仲要小心凍親，返到屋企就變咗個鹹魚，翻身都難啊！好啦，講完，拜拜，祝大家有個都唔知點講好嘅一日啦〜